上兩極路人，誰又可知道？每個亦都帶着記號。若然面目背後另藏某位的一套，悉心的觀察便看到。這身份是否足以計數？存在像內幕就如情報。假使掩飾得到，也會逐漸流露，就似過去任意探討。掩飾偏躲不過驗證，讓敗力掩飾背景，想拋開卻發現故事在重整。掩飾當天走過路徑，事實上也有力證，身份已透露着誰人和影。邊個買雪糕俾你食㗎？媽媽咯。阿敏，希希真係大咗好多啊！哦，係啊，佢仲識綁鞋帶添。細路仔唔好以為佢咩都唔知，佢心裏邊諗好多嘢㗎。佢知道係嫲嫲趕你走，佢嬲咗嫲嫲，又嬲咗我。仲有一次趁住新城記開張，佢走上去深圳揾你添。真係有啲咁嘅事？又打過又鬧過又氹過都冇用，直至到阿做帶埋思思嚟同佢玩就稍為好啲啦。後尾我教佢學識綁鞋帶之後，我先發覺原來佢真係好掛住你。我同佢勾過手指尾啊嘛，話上到小學就要佢學識自己綁鞋帶。屋企嘅事你唔使擔心㗎，有乜嘢我會同佢哋講，最多我哋搬出去。我應承過你，我要你永遠做我老婆，永遠做希希嘅媽媽。你翻嚟真係好啊！我哋終於可以一家人喺埋一齊。阿傑，你誤會咗啦。其實我今次翻嚟，我覺得我哋之間應該有個解決。解決？解決乜嘢？我已經約咗下星期嚟信律師樓簽字就得噶啦。你要離婚？你係咪嬲我啊？你係咪知道上次你走嘅時候我冇拉住你，所以你嬲我？而家唔同噶啦，阿敏。唔係啊，我係覺得我哋唔適合再喺埋一齊。有咩唔適合啊？傑啊，以前嘅我真係唔想再提。我唔係今日先至翻嚟香港嘅，我亦都唔係一時衝動先至話要同你離婚。我真係想好好咁忘記以前嘅嘢，重新咁生活。阿傑，就當我求你幫我最後一次，好唔好？至於希希，我知我冇資格同你爭，但我真係好希望我可以繼續見到佢。我同朋友開咗間花店啊，喺灣仔租咗地方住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希望以後每個星期我都可以接希希過嚟住一兩日啊。希希，咩事啊？媽媽要走啦。咁快翻屋企啦？你都未同我玩打千秋。希希，你聽住，媽媽同埋爹爹以後唔會再喺埋一齊住噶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媽媽同埋爹爹有啲問題，發覺唔適合一齊住咯。不過唔緊要噶喎，希希，因為媽媽始終都係希希嘅媽媽，呢樣嘢唔會變噶嘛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媽媽下次再買雪糕俾你食，好唔好？咦，阿傑，入嚟。同姨姨，乖。收嚟咩事啊？
我帶希希嚟同思思玩啫嘛。哎呀，阿婆同阿姨咧唔知帶咗思思去邊度啊？不過唔緊要。希希啊，做姨姨有好嘢請你食，過嚟幫手啊！有蛋糕食。你整蛋糕？做咩唔整得啊？係我之前諗住整蛋糕嚟箍煲，咁箍煲唔成唔代表蛋糕唔可以再整㗎。就好似拍拖嘅時候食個飯，唔通分手唔可以再食咩？講到大條道理咁啊！蛋糕除咗可以整嚟箍煲之外，仲可以一家人食開開心心㗎。我買齊晒咁多架叉唔用咪好嘥，快啲幫手拎刀同叉啦！哇，希希咁乖啊，識得自己攞功課出嚟做，我思思有你咁就好啦。係啊，因為聽日我要默書啊，我一食咗媽媽咧，一定要攞100分嘅。媽媽？係啊，媽媽翻咗嚟啦。希希啊，你做住功課先啦。阿敏翻咗嚟點解你唔係同佢一齊嘅？阿敏佢翻咗嚟，佢要同我離婚。離婚？唔知，我唔明。我都諗住可以同佢重新開始過㗎，但係我唔明點解我等咗咁耐，佢會同我講啲咁嘅嘢。唔係啊，咁你點樣同佢講啊？我仲有咩講啊？你點會冇嘢好講啊？你咪同佢講，你好掛住佢，你好愛佢，你唔可以冇咗佢咯。如果唔係，使乜日日夜夜都打電話同佢留言啫？再唔係嘅，咪問佢點解要離婚？有咩唔明你問到明啊？你咪講過阿敏係你老婆，你唔會放手嘅咩？但係咩啫？阿傑啊，你唔好成日戇居居咁啦！你快啲揾阿敏去問清楚啦！希希嘅交俾我啦，行啦，阿傑，有啲嘢自己爭取噶，主動啲 man 啲啊！我信你一定得噶。隨便睇啊！阿敏，阿傑 ，Susan 啊，係，幫我買杯咖啡啊，係。點解你要同我離婚啊？阿傑啊，我咪講得好清楚咯，我哋已經冇可能噶啦，過去嘅嘢咪由得佢過去咯。你都話過去嘢有得佢過去，以前嘅事我唔介意嘅。阿敏啊，我同你喺埋一齊足足有10年，你諗乜嘢？我點會唔知？你邊度係想同我離婚？你就係唔想我咁大壓力，你唔想我聽埋啲閒言閒語，你以為離婚係為我好？你都話想從頭嚟過啦，點解你唔俾我同你一齊從頭嚟過呢？阿傑啊，你唔明噶啦，我哋冇可能噶。點解你要講啲咁嘅嘢？張小姐，車到咗噶啦，呢度我叫 Susan 搞掂啦。唔該。嗰邊有張小姐。我要走啦，胡心，你翻去啦。點解啊？希希啊，你做咩抄晒啲功課出嚟啫？嚇！我要俾媽媽睇到我攞幾多100分。阿爸阿媽、大哥大嫂，阿祖啊，唔該晒你幫我湊希希翻嚟喎。唔使客氣。希希啊，我哋入房睇下你做咩功課，可以攞俾媽咪睇。阿祖同你講咗，阿敏翻咗嚟。到底你哋點㗎？得你一個翻嚟，梗係問啦。係咯，二嫂唔打算翻嚟㗎啦。阿敏唔會翻嚟住，佢決定咗同胡心一齊。佢要同我離婚，律師都約好㗎啦，等緊我上去簽名。佢同胡心一齊。嗰個黑社會啊！哎呀，跟埋啲咁嘅人啊！傑啦，咁你諗住點啊？
仲可以點啊？就算我唔離婚唔簽名，都唔可以改變呢一件事。阿傑，有咩決定都好，阿爸都會企喺你嗰邊。你睇好晒，佢會同胡心一齊。我仲有餃子又飽㗎嘛。有3種餡料㗎，有白菜豬肉啦、韭菜豬肉同埋素餃，試下。 3款唔多咧。其實我都好耐冇整過啦。以前一到星期六咧，希希就扭住要我整俾佢食嘅。佢就最中意食白菜豬肉嘅，我就最中意食素餃。韭菜豬肉咧，阿傑中意食啊？都過咗去啦，唔好再提啦。你有冇同佢講啊？如果佢唔肯簽咁點啊？其實佢簽唔簽都改變唔到啲咩嘅，我都可以單方面要求離婚噶嘛，都係等時間過嘅啫。咁既然決定咗，就冇諗咁多。我都夠噶啦，你今日又要看鋪，又煮咁多嘢食，都攰噶啦。早啲瞓。我送你啊！早啲唞，聽朝我揾車嚟接你。拜拜。拜拜。阿欣同 David，你哋聽日過去 Team C 嗰度幫手行動，叫佢做得低調啲，唔好有人注意喎。收到。咁仲有啲咩要注意㗎？如果你去到嘅時候聽到一啲係講鄉下話，又溝通唔到嘅，唔好嘥時間，即刻 call 翻嚟揾翻譯。你哋又好啦，我行都行唔到啊，可以做借帳。總會有機會嘅，參與多啲唔同嘅行動，吸收多啲嘅經驗係一件好事嚟嘅。Sir，誒，David，你聽日借帳 Team C 出 lock，準備成點啊？我哋啱啱問家傑攞料。入嚟咁耐咧，做借帳都係第一次啫。Mark Sir，幾時有機會到我做借帳啊？我都想攞下經驗。可以同唔同天合作咧，可以促進內部交流，亦都可以增加多啲經驗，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哇，Mark Sir，你同阿傑講嘢一模一樣嘅，話你哋唔係兩師徒都唔得。係咩？阿傑啊，咁下個星期你見波，唔好失禮我。見波？咦，阿傑上位咯記住請我哋食飯啦喎！恭喜晒喎！麥 Sir，點解之前冇聽你提過嘅？我哋所有同事嘅表現咧，我哋都有留意，有潛質嘅我哋就會推薦，睇佢可唔可以行前多一步。之前有好多原因，你錯過咗，今次就要好好把握佢。誒，你冇話俾我聽，我推薦咗你，你而家話唔得啊 ？No Sir，我一定會俾心機。Good。坐。阿 Roy 啊，遲啲你就會收到 memo，下個星期你就會調職，調去行動研究組。阿 Sir，我冇申請過調組喎。行動研究組嘅職責咧，就係專門研究同分析違反入境逗留條例嘅案件。你喺調查組嘅經驗咁豐富，你過到去咧一定可以幫到佢。遲下你執埋啲手尾 ，Team A 嘅職責咧，暫時由 Connie 你管埋。Yes sir。有少少意見，其實方俊傑咧佢好做得嘢，咁 operation 啲嘢咧你就交俾佢做。行政方面你就同佢夾一夾。明白。其實我覺得一向阿方俊傑嘅表現都唔錯，咁加上佢又就嚟見 board，而家 acting 都係時候嘅啦。阿 Sir，我有少少嘢想講。好啊。我覺得阿 Sir 你咁嘅做法咧好唔妥，明眼人都睇到你嘅用意。你咁講係咩意思？首先調走我，跟住俾你徒弟 acting，再戰佢見波，擺明就係剷除障礙物，開綠燈俾佢上。Roy。我講係咁多。方俊傑嘅表現係值得我推薦，我亦都相信佢 Team A 可以做更多嘅工作。咁嘅安排我已經決定咗，仲有冇咩問題？
多謝。多謝。咁可以翻出去做嘢。拜拜。做咩咁火爆啊？就算你真係唔想調組，都唔使同阿 Sir 頂到咁行㗎。我真係講我想講嘅嘢。我喺調查咗咁多年，做咗幾多嘢，大家眼見嘅。我真係想公平啲。黃 Sir， 去邊啊？兜埋嚟啊！上車傾下。我冇嘢同你講喎。韓永年1992年加入入境處做入境助理，97年升做入境主任，01年加入調查組，05年上埋高級入境主任。你都仲想上㗎？係咪啊，韓 Sir？你究竟想點啊？呢排熱咗啲啊，唔知係咪天氣變咗？呢排好多烏蠅，去到邊啲烏蠅就嬲到邊。環境唔好，烏蠅中意嬲垃圾，清晒垃圾咪冇烏蠅咯。如果啲烏蠅可以早啲飛走，又或者喺我需要嘅時候飛開，咁就好啦。你究竟想點？啲烏蠅點飛都係睇麥 Sir 頭嘅啫。如果下個禮拜3，麥 Sir 同啲烏蠅可以飛開下，咁就好啦。你幫到我㗎。咁點解要幫你？做咗16、17年年資嘅高級入境主任，有幾多錢人工？夠食夠使啊！你真係甘心。你咪當中咗六合彩，環境再好啲咯。仲有啊！你甘心做一隻俾麥 Sir 點嘅烏蠅咩？我知你可以飛高啲、飛遠啲㗎，我幫到你啊！奶粉。唔該，啲奶粉我送俾人㗎，唔好扣起佢啊！我係入境處，唔係海關。唔該晒 Madam， 唔該晒。阿欣，走先啦，拜拜。喂，喂，阿欣啊，平姨啊，誒，講個好消息俾你聽啊！我哋揾翻你阿爸啦，佢啱喺加拿大翻嚟，我哋約咗飲茶見個面啊！加拿大？係啊，原來佢移民去加拿大成20幾年㗎啦，今次係翻大陸旅行路經香港，就揾翻成記前班舊伙計見面，咁我哋咪揾得翻佢咯。佢知你喺香港啊，好開心啊，話想揾埋你一齊出嚟飲茶見下面喎。乜嘢啊？一有時間我訂好台即刻打俾你嚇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嗱，呢一萬銀。多謝晒平姐，袋喺屋企啦，冇俾欣見到啊！得啦，成哥，等陣我識做。附近㗎喎個廳。喂，做咩啊你？寬容啲啦，點解得講個咩啊？最緊要同阿欣欣見翻佢親生老豆啫嘛。係啦係啦，我識做啦。到啦，老爺奶奶。啊，呢位一定係世伯啦。你好。我大姐第新抱啊。欣欣，嚟過嚟。係啊，一嚟叫人啦。第一次見面又係緊張啲嘅嗬。阿欣啊，叫阿爸啦。爸爸。乖。唔好企晒喺度啦，慢慢坐傾啦，坐。飲杯茶先嚇。哎呀，好啦，終於都見面啦嗬！你阿爸阿強咧，因為佢移咗民好多年啦，所以佢都唔知你喺度。係啊，我移咗咪喺加拿大成20年，
我一直都唔知你喺度，我真係覺得好慚愧。唉，以前啲嘢過去咗啦，就無謂再提啦。最緊要就係阿強知你喺度之後咧，就不知幾開心啊！不過最衰咧，佢加拿大有頭家啦，佢又買咗機票趕住翻去啦。如果唔係，佢都話想留耐啲㗎，嗬？阿強啊，你咪話有份禮物要送俾阿欣嘅？係啊係啊。係啊係。阿欣，呢份禮物我諗你會中意啊！哎呀，開嚟睇下啦！哇！呢度啊，最少都有幾兩啊！你睇下400幾石你。帶起佢啦嚇。可唔可以問你個問題啊？好啊。你一路知冇我唔嚟揾我，其實我明白㗎。但係咁多年嚟，你冇掛住阿媽，你唔想揾翻佢嘅咩？想，係梗係想啦。不過你哋喺紐西蘭喎，話揾就揾㗎啦咩？佢喺加拿大啊嘛，唔好話紐西蘭咁遠啦。你就算喺香港，咁都唔係話揾就揾得到嘅。係啦。你一直有掛住阿媽，你一路喺加拿大啊？係啊。認得我咧？嗰日我一路幫過你㗎。你跌咗罐奶粉，我幫你執翻。唔關我事啊，成哥。梗唔關你事啦，係我自己傻啫。我一路想見翻我親生阿爸，但係原來喺你心目中，我根本冇存在過。我同阿媽嘅事，你一路覺得唔關你事。夠啦，做夠戲啦。我有咩接受唔到啫？我由細到大都冇老豆㗎啦，我有咩接受唔到啊？我接受到咯。欣欣。欣欣。你點啊？頭先成叔打俾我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所以我上嚟睇下你點。我冇嘢喎。咁你以後點打算啊？打算？我嚟到香港嗰陣時都冇打算，我慣咗自己照顧自己㗎啦。冇問題喎。我嚟問你啦，你會唔會認翻你個親生阿爸？佢有佢負擔。咁成叔咧？我知佢好錫我，但係計我話咧，你親生阿爸一定有佢嘅原因同埋苦衷，先至唔認你、唔揾你。我相信佢都好難受㗎。而另外一邊，成叔一直都無條件咁樣對你好，你係咪應該珍惜呢一份感情咧？所以呢兩個男人嘅心結，包括你自己嘅，只有一個人可以解開，嗰個就係你啦。大舅哥啊！啊點啊？今日預多我2轉喎嚇！預多你2轉？係啊！喂，你得唔得㗎？梗係得啦，我夠腳骨力㗎，唔食飯可以走3轉㗎。你知啦，我仔又細，要交書簿費㗎嘛。啊好啦好啦，3轉，嗱你話3轉㗎嚇？唔該曬大舅哥，你同我走夠數。係啊係啊。好，多謝曬大舅哥。我嚟，其實我想話俾你知，冇所謂嘅。你有你嘅顧慮，你有你嘅難處，你唔想認返我，唔緊要。咁多年嚟，媽咪好錫我，
我哋嘅生活過得好好，我已經大個女，你唔使再擔心我會咁好好照顧自己。但係你要記住，好好咁照顧你自己，好好咁照顧你屋企人。呢度有啲錢，係我少少嘅心意，你收咗佢啦。你俾錢我，你收咗佢啦，阿爸。乖，阿爸對你唔住。唔緊要，我要走啦，如果唔係我唔夠時間趕3轉嘅。拜拜。拜拜。以後有時間嘅咪約出嚟，大家見下面咯。咁都好嘅，大家都可以放低以前嘅事。走啦，阿爸，阿媽。真係溫緊書㗎喎。梗係。做乜嘢啊？嗱，有嘢就快啲講啊，唔好再做溫書啊！得戚得你啊！你今晚啊補完習之後啊，可唔可以同我拎呢2隻 CD 俾 Kelvin 咧？你唔自己拎俾佢？我叫歐順水，唔係歐順扁啊！你當我係報答我養育之恩得唔得啊？唉，得啦得啦得啦！哇，呢對波係 Kelvin 最中意嘅喎。點啊？你想同佢沙冧啊？沙咩冧啫？唉，我知你㗎啦。呢排咧又唔見你哋一齊燒嘢食啊、打邊爐咁喎，一定係有啲嘢。冇理由為咗錢銀啦，一定係為咗女人。呢人仔細細唔好諗埋晒啲咁嘅嘢得唔得啊？哦，葉安儀啊，係咪啊？嗱，都話我估中㗎啦。你冇 taste 就話啫，乜連 Kelvin 啲 taste 都咁差㗎？你唔好諗埋晒啲咁嘅嘢啦。今晚我要開嘢，阿媽一定上深圳玩㗎啦。你補完習之後，記住拎俾佢啊！知啦，老土怪。做咩無啦啦話我老土啫？你係老土嘛？你好時髦咩？溫書啊你！得啦。小心啲啊！哎呀，知啦，長氣。喂 ，Kevin 啊，係啊，順水啊，冇啊，阿哥話叫我有啲嘢拎俾你喎。今晚？咁我翻去換件衫之後先再出嚟啦。係啦，今晚先。Kelvin，你點做嘢㗎？咩事啊，舅父？咩事？經營地產問約啊！明明係1000萬，你夠膽寫100萬，少咗1厘咁樣 send 俾人，人哋而家入紙要告我哋啦！冇理由。冇理由，你自己睇清楚啊！第一日翻工點同你講㗎？喺律師樓做嘢，咩都要清清楚楚、白紙黑字㗎嘛！而家你最重要嘅錢銀都搞到亂晒大龍，呢啲一個低級文員都唔會犯嘅 mistake 嚟啦。Sorry 啊，舅父，我呢排要跟緊 TTB 嘅 Let 同 YC Mobile 咁樣，所以我先至。No excuse, Kelvin。你唔好以為舅父乜都唔知先得㗎。晚晚6點鐘就放工鬆人，第二朝早冇10點鐘都唔見人，翻到嚟淨係掛住煲電話粥。而家你咩 post 啊？係 legal clerk 啊！如果你唔係我愛心，一早炒咗你啦，仲有得留低喺度。咁你想炒你咪炒咯，而家使乜講咁多嘢啫？橫掂呢度個個當我臭四㗎啦！我翻呢度做嘢，有嘢又唔會俾我做，有嘢又唔會俾我傾。我日翻嚟就係坐喺呢度，佢執曬一大堆文件俾我，當我隱形咁樣。我都唔知我自己都繼續做落去有咩意思。既然你覺得我呢個外甥係影衰緊你嘅 ，fine， 我而家唔做，當你炒咗我，咁你滿意啦？請你喺 B 一聲之後留低口信，我會盡快通知機主。Kelvin 啊，順水啊，我 call 咗你好耐啦，你喺邊啊？我補完習好耐㗎啦，你再唔覆我就翻屋企㗎啦。冇搞錯啊！嗱，你唔好喐手啊！嚇！你做乜喐手啫？而家咁多你仲 Kelvin， 我幾時撞到你啊？你撞到我咋？唔好意思，我平做咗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嗱，你唔好走，你夠膽企度 Kelvin 啊，唔好咁啦！走啊！睇下邊個做好邊個。
做乜嘢飲成咁啊嚇？我 call 咗你好耐，你知唔知啊？ call 我？做乜 call 啊？哇！你 call 我飲酒啊？好。張成咁仲飲？我請你飲酒。張成咁唔好飲啊！你話我聽發生咩事啊？我咩事啊？我做咩事啫？我都冇事。我睇少個零啫嘛。有咩事啫？你當我垃圾咁踩，冇所謂。你全部當我垃圾啊，唔緊要。我劈炮唔撈。得唔做啦，唔做，做個第二份。你咁叻，你就好快揾個第二份工㗎。彈啦！工可以揾個第二份。咁安怡咧？有幾多個安怡啊？點解我咁中意佢，佢都要飛咗我嘅？點解啊？飛咗你？點解啊？乜你哋真係散咗啊？點解？點解所有嘅嘢，所有唔好嘢都發生喺我身上？點解？你唔好咁啦，乖啦，我哋翻屋企啦。唔翻屋企，我唔翻得屋企㗎。翻屋企咯。係啊，呢度都唔係你屋企。阿哥今晚開嘢啊，你瞓住佢房先啦，小心啲啊你。我唔會再錯，我冇錯。抹佢啦，冇指我啊！由得我，點解我咁中意安怡？你唔好為咗個女人咁好唔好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其實你好好㗎，你真係好好㗎，係佢唔識貨啫嘛。你就會揾到個女仔好過佢好多㗎。冇啊，冇人中意我。唔係㗎，有㗎，一直有個人都好中意你，係你唔知咋。冇你呃我，你呃我。我冇呃你㗎，我好細個開始就中意你㗎啦。我知你一直當我係妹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你㗎 ，Kevin。你中意我？我真係好中意你㗎。喂 ，Kevin，起身啊！起身啊！哇！咩事？我都唔痛嘅。大佬就嚟翻啦，快着翻啲衫啦，俾佢見到你咁就大件事啦。嗱，唔好瞓啊！快啲啦！純粹我哋琴晚得啦，唔使講啦。你快啲走啦，趁大佬未翻嚟。Kel，點解你喺度嘅？係啊，知唔知 Kevin 佢幾辛苦啊？尋晚喺律師樓開通頂啊，而家先收工過嚟拎呢啲嘢啫嘛。嗱。你睇下你啊，成對紅貓眼都出晒嚟啦，快翻屋企瞓啦。咁我走先。翻去睇下大眾中意。拜拜。拜拜。佢有冇講啲乜嘢啊？冇啊。
嘿，你唔好諗咁多啦，佢肯嚟拎嘢真係冇事啦，大家冇嘢咪好咯。Kelvin，你成晚去咗邊啊？我冇，我律師樓嗰度多嘢做，要通宵。我翻嚟沖個涼就出去啦。你唔好再呃我哋啦！你舅父打電話俾我哋。Kelvin 啊，咁大件事點解唔話俾我哋知啫？你做嘢啊，唔好意氣用事先得㗎。舅父冇心叫你走㗎，賠償嘅嘢咪慢慢傾咯。咁你仲想喺舅父度做啊？唔想嘅轉個第家 law firm 咯，再唔係轉行都。媽咪啊 ，sorry， 我而家真係好煩啊！我乜都唔想諗，我就係想入去好咁瞓一覺咋。阿慧啊，唔好逼得個仔太緊啦，俾佢休息下。好啦，你都攰㗎啦，入去瞓啦嚇。有啲咩花靚啊，老闆娘？阿祖，要啲花真係靚喎，又多選擇，仲要開喺中環商業區，啲客路又斯文，生意梗唔憂做啦。你幾時都咁識氹人㗎？不過我諗你今日嚟唔係淨係讚啲花靚咁簡單嘅。啊，講漏咗句，你比以前更加聰明喎。阿祖啊，如果你今次嚟係想幫阿傑講嘢嘅話，就真係唔使啦。啱嘅，有時講真係冇用嘅。阿敏啊，不如我帶你睇啲嘢啊。哇！驚唔驚啊？好，過嚟玩呢邊好唔好？自從你走咗之後咧，阿傑唔止要做一個爸爸，仲要學咗一個媽媽。開頭佢真係好唔掂㗎，個仔成日同佢搞對抗，佢做乜都拿手唔成勢，佢又驚俾人笑，行路都成日頭耷耷。不過阿傑咧為咗希希，佢真係好努力㗎。佢除咗翻工，其他時間就湊希希翻學、放學、教做功課、講故事、暗佢瞓覺，同埋同其他家長打好關係。係啊，今日幾熱啊！係啊，佢而家連希希啲衫都識補啊！以一個男人嚟講，即係算做得唔錯㗎啦。不過無論做到點好都好，有啲嘢係取代唔到，就好似你先至係希希真正嘅媽咪。你唔好見阿傑成日笑口噬噬，其實有陣時一個人嘅時候，我知道佢會匿埋諗好多嘢，佢會諗住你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喺阿傑心入邊嘅地位係冇人可以取代到嘅。阿祖啊，其實你都好關心阿傑。可能又覺得我諸事八卦，但係人心肉做，作為局外人，我都睇得出屋企好需要你。阿傑唔可以冇咗你㗎，阿敏。希希，你點啊？希希，你點啊？痛唔痛啊嚇？痛啊！你點會喺度嘅？阿敏，係祖姨帶我嚟揾你㗎嘛？痛唔痛啊？媽媽陪我玩啦。好啊，媽媽陪你玩啦。好嘅，媽媽陪我玩。希希，同媽媽一齊踩單車。好唔好啊？我哋踩單車。小心啲喎。我幫你揸你頂帽。希希最中意食肉醬意粉，媽媽都係。唔該。你睇下你食到污糟晒啊！媽媽幫你抹翻。媽媽幫希希抹翻，希希靚仔晒啦。係咪啊？做乜事啊？我想屙屎屎啊！媽媽同你去好冇？唔使啦，希大個仔係自己去。嚇？係啊，而家希希大個仔噶啦，佢識得去男廁噶啦。咁叻！爹爹陪你去好唔好？唔使。嗱，你有咩就嗌爹爹咯喎。知道。小心啲啊！個仔真係大咗好多。嗯。而家細路仔啊，大得好快噶，好彩可以翻嚟，我哋可以一齊睇住長大。啊，係啊！你聽朝記住準時上律師樓簽字。簽字？
正話唔係玩得好開心嘅咩？做咩要簽字啊？咁分咗手都可以做朋友噶嘛？我頭先同希希玩，冇其他意思㗎。做咩要離婚啊？都拖咗咁耐咯，我想搞清楚啲手續啊。點解要咁急搞清啲手續咧？點解唔俾個機會我，唔俾個機會大家咧？我同胡心喺埋一齊咁耐，我想對佢公平啲，俾個機會佢。點解你要同胡心？媽媽做咩唔食嘢啊？媽媽飽啦嘛。希希啊，媽媽走啦，下個星期再同你玩過。點解啊？點解你要走啊？因為而家媽媽有自己嘅屋企啊嘛，媽媽有自己嘅生活，做完嘢梗要翻屋企瞓覺噶啦。嗱，希希你都乖咯，跟爹爹翻屋企瞓覺。媽媽遲啲再同你玩好冇？阿做咁早嘅，又嚟咗啦。早晨。早晨。早啊，做咩事啊？冇啊，我琴日揾咗阿傑成晚咧，佢都冇覆我電話，我想睇下佢有冇咩事啫。佢會唔會係電話冇電？唔知你揾過佢㗎？係咧，咁阿傑咧？佢一早出咗去啦，話見波啦嘛。見波？佢晏晝先見波㗎喎。我諗佢一早出去係去律師樓簽紙離婚啊。簽唔知離婚？簽紙離婚？方先生，份離婚協議書已經草擬好，你可以睇一睇。如果冇問題嘅，麻煩你喺度簽翻個名。阿傑冇簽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律師，呢位小姐話有緊要事揾方先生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律師，我啲緊要事嘅，想同我朋友傾一傾嘅。好啊，咁我出去，你哋傾完再揾翻我。唔該晒。你傻咗，方俊傑，你真係諗住簽紙離婚啊？我可以點啊？喺尋日，我哋一家人玩得好開心，我以為我同阿敏仲有希望，但係佢都係堅持要離婚，我可以點啊？咁佢話離婚，你就要離婚㗎啦？你係一個咁易放棄嘅人咩？你係男人嚟㗎。當日邊個喺度喊住同我哋班老友講，話好後悔冇留住個老婆，好後悔俾個老婆走。而係邊一個成日打電話俾個老婆留言，希望佢可以回心轉意？而係邊個守住個仔喺度日等夜等？好啦，而家俾你等到老婆翻嚟啦，點解你要放佢走啊？陌路上兩極路人，誰又可知道？每個亦都帶着記號。若然面目背後另藏某位的一套，悉心的觀察便看到，這身份是否足以計數？存在像內幕就如情報。假使掩飾得到，也會逐漸流露，就似過去任意探討。